生總會跌下坡，用溫暖的雙手驅走這風波。人生總要奮鬥，幾番風雨繼續走。若是你要擁有，一切靠雙手。試嘛，係啦，大件事啊，真係好緊張啊。唔係啊，呢個嘢真係口前爭啊！點解咁講咧？係即刻要補拍多一個片出嚟咧，係更新下同埋咧 update 下大家。因為咧，自從我哋出咗條片咧，講 MM2H 之後咧，哇，嗰種熱切嘅程度咧，我真係估唔到啊！跟住好多 fans 咧留言俾我啦，同埋咧有好多人私底下 WhatsApp 我，係啦，咁就話有好多問題咧問翻出嚟，究竟係點樣申請呢個永久居留權啊？永久居留權同入籍有咩分別啊？細路仔又包唔包啊？咁樣喎。雖然而家咧旅遊局仲未俾一個 detail 嘅，但係我哋都收到少少嘅消息。哇！我真係俾佢嚇到啊！係，因為咧，首先一出嗰下咧已經係。其實嗰啲網民已經即刻喺度嗰個留言度問啦，係咁跟住咧就見到啲朋友啊、身邊嘅人咧，個個都問我哋，好似我哋變咗代言人咁樣。跟住佢逢咗 MM2H 我哋好清楚，雖然我哋都幾清楚。咁咧即係我哋身邊有啲 agent 啊，或者律師團隊啊啲朋友啊咁樣。咁但係佢哋嗰一問咧就問到好深入，好似我哋係內部旅遊局同埋嗰個內政局嘅人員咁樣。係不過唔緊要。幾唔得到嘅，我哋都會用我哋有限度嘅馬拉文去嗰度問一問嘅，揾人。咁咧，其實咧我哋嗰日講嘅時候咧，我哋比較概括啲講，因為其實諗住即係未有咁 details 嘛。但係咧原來好多朋友咧，佢係心急到即刻一聽到咧，好似咧已經咧將呢件事醖釀咗好耐咧，我終於等到啦，哎呀，我嘅初戀終於翻嚟啦。你明我好明白佢哋心情，因為咧好多人咧就喺度等，有啲人係俾人 reject，有啲人係 pending。所以咧有好多人就好心急，哎呀死啦！佢 U-turn 成點咧？我有冇資格申請咧？唔係佢哋心裏邊好多已經取消咗，因為咧有好多朋友咧喺早2-3年嘅時候咧申請咗嚟俾咗錢咧，其實係被 cancel 咗，或者有啲 agent 走咗佬，咁跟住咧就已經心灰意冷，咁咧又俾人呃咗1萬幾千蚊啊，又點都冇晒錢啊，咁跟住又已經對呢件事即係成日轉制度轉政府咧，搞到佢哋已經心灰意冷啊，咁佢哋即係已經冇再信任啊，唔想再嚟。其實我真係好明白，因為曾2-3年嘅時候咧，4年前到啦，其實呢個 program 係一個非常之熾熱嘅一個 program， 係啊，真係熾熱到咧，即係逢親想去一個地方生存，香港人或者係乜嘢，第一個時間首先諗到嘅就係馬來西亞。係，咁因為佢比較容易先用啊嘛。佢語言啦、居住環境啦、天氣啦、人口啦、廣東話啦，根本係唔需要 adapt 嘅。你一落地就已經得㗎啦，其實咁樣。同埋你咁樣諗咯，佢個需要嘅要求個費用唔係好高嘅。係啦。咁變咗咧即係但係嗰陣時要有良民證同埋一個入息證明嘅審查。咁所以咧嗰陣時比較艱難呢一步驟。咁因為嗰陣時咧就變咗有好多啲人棘住喺呢啲位度，又唔得啦。咁就政府公務人又話唔俾啊，咁好多樣嘢嘅。係啊，當其時係比依家複雜好多嘅。好似係喎，嗰陣時好似話講政府咩警察消防嗰啲好似都唔得。係，最大件事就好多時以前有啲 agent 咧 refer 完之後咧唔成功啊，冇退錢呢個緊要啊。咁跟住咧就令到咧好多人咧對呢件事覺得即係當咗佢係騙局嘅一部分，即係呃人。但係其實就唔係政府呃人，其實係可能有啲 agents 嗰個手法啊，或者佢MCO 自己都已經揾唔到錢啊，再加上又批核唔到啊，政府又停擺咗呢件事唔搞，咁唔通我自己仲揞翻嗰嚿錢俾你咩？嗱，好老實講，即係喺咁嘅環境之下，有好多人即係本嚟應承咗話退俾你而唔退俾你咧，你都好難話怪得邊個啦，即係去到咁嘅情況之下。係啊，有好，其實我哋身邊有遇過一啲人啦，咁佢就話講喂，咁個 agent 走咗佬，咁可以點啫？咁我唯有申請其他啦，即係都有咁嘅意思。簡單啊先嘛，當其時佢政府一停咗呢件事，咁跟住佢哋就批唔到啦，咁跟住批唔到，其實抗咗好耐啦，但係佢冇話唔批你喎。最後個 point 係一樣嘢，係啦，佢當時嘅條文就係 reject 你，我退翻30%或者1半俾你。問題係政府冇 reject 啊嘛，問題係 pending，一味 pending 係唔入到個 contract 裏邊 reject 嘅一部分喎。係，咁你諗下你係 agent，你將心比己，你會唔會大方到話佢 pending 冇批到你，咁我都照退錢俾你啦？即係其實無論嗰個收錢嘅宣傳者，又或者係嗰個agent 都好啦，我諗佢哋都唔會有義務好到會退錢俾你啦，即係所以其實當其時搞呢件事咧，即係喺咁似嘅情況之下咧，係搞到好混亂嘅，係咪先嘛？係啊，真係好混亂啊！當其時，而且係嗰啲流言四起啦，又話講哎呀點啊究竟佢係咪真係全心呃我㗎咁樣？咁但係佢又會講咧稅你啊，哎呀而家 pending 唔緊要啦，不如你申請第二個MM2H 啦，即係唔同，即係會稅你去申請其他咯。咁其實我想講咧呢件事已經經過咁多次嘅演變啦變化啦，其實我覺得依家已經去到一個好，
即係幾穩定嘅階段。咁其實咧，今次亦都咧，我哋揾到啲即係揾咗啲 agent 幫我哋申請嘅朋友啦，攞呢啲比較更加確切、有文章性啊，我哋唔自己口噏㗎，有文章性、代表性嘅一啲條款，咁就供俾大家聽。咁等大家咧可以咧更加容易理解到你自己能唔能夠適合呢個即係 MMTH 最新2024年嘅條款，而申請過嚟馬來西亞咧咁樣。同埋咧，我即係睇咗呢篇文章之後咧，有啲嘢原來我哋一路都唔知嘅喎。係關於細路仔嗰 part，咁原來呢度有寫清楚嘅喎。其實好多人問，今日咧我同阿李文漢先生食飯嘅時候咧，佢第一時間即係個 YouTuber 嚟嘅。佢第一時間，佢話：我都好開心，聽見馬來西亞呢件事終於改善咗，即係佢好由心而發咁同我哋講啦。即係其實佢拍美食節目嘅啫嘛，我都唔知點解佢對 M， 佢又馬來西亞人。佢因為佢馬來西亞人，佢會覺得咧呢個制度咧咁樣可以吸引到外資啦，吸引到外國人啦，咁令到咧馬來西亞經濟好啦。咁如果經濟好嘅時候，係咪大家都有益處咧？所以其實馬來西亞人咧本身聽見呢件事之後咧，佢自己內心都係欣喜同埋歡欣嘅，欣慰嘅，即係因為咁樣做咧，其實咧。一開始即係個言論出都未開始實施，已經好多人蜂擁咁問。你諗下，如果佢一開始批或者有第一批人批嘅時候，你諗下馬來西亞嘅經濟咧應該直線向上升，好似食咗偉哥咁樣。咁即係呢件事咧，我哋自己 stay 喺馬來西亞都戥佢開心。因為佢經濟好，就所有人都好。我哋投資嘅嘢都好。因為咧，其實講真咧，有啲人咧就會即係比較諗得負面啲嘅時候，佢就話：太多外國人嚟嘅時候，咪搞到我哋啲嘢貴晒咯。咁我哋平民咪好慘咯。即係會有咁樣嘅，即係我真係好老實講，你咁樣諗咧係過分消極，即係過分消極。點解咁講咧？因為點解咁講咧？即係你侵落嚟嘅人口，對於你本身馬來西亞嘅人口嚟講咧，等於倒杯水落個海度，係唔會搞得起個浪出嚟嘅。你會唔會試過倒杯水落個海度，跟住嘣一聲起個浪出嚟？但係你記咗呢個道理，你就知道唔會㗎啦。OK，所以係唔會嘅，可以話俾你聽係咁樣樣。覺得咧，直接佢原因就係話講佢有外資入咗嚟啦，有錢入咗嚟啦，咁變咗經濟好啦，經濟好旅遊業又好啦，咁我就覺得。如果經濟好嘅時候，平民都會好㗎。係，總之你好我好個個好，馬來西亞好，我哋就好啦。OK，不如我哋好入正題啦。係，再係咁就俾人鬧㗎。餐餐都係咁樣，有咁遠講到咁遠，即係獅子嚟後邊咬我哋㗎。咁咧，首先級數嚟講啦，佢有分咗呢個白金級、黃金組同埋呢一個叫做白銀組啦。咁就3個組別。其實咧申請呢個最新版嘅優化咗嘅，佢哋叫優化咗，即係其實佢知道支持唔好啦。你咩呢啲嘢好就唔使優化，就唔使優化。個 program 有時先要改筆啊嘛。其實佢用優化咗個字咧，其實嗰隻有少少叫 sorry 啊，之前咁樣，即係佢已經俾咗少少暗示你㗎啦。所以你原諒佢啦。咁樣。一樣嘛。係咁樣。佢優化咗。係。佢唔改佢又唔改就叫做新版唔成，佢叫做優化。嗱，優化係有含義嘅字。咁啊，跟住咧申請嘅年齡咧一律。有啲人問嘅，咁我60歲又點啊？啲網民，我30歲、50歲又點啊？因為你唔好成日用舊制嗰啲嘢去諗新制嗰件事。佢而家重新係佢新制度 ，OK？ 新制度就係新條件。我哋而家啲最新，總之逢親有啲咩 MMTH 關咩事，關大家要移居到過嚟咧，我哋會第一時間出片俾大家睇，因為我哋 stay 喺馬來西亞，我哋收到第一手嘅資料，亦都喺呢度親身感受到咧。你相信我哋呢個頻道，我哋一定唔會導騙你嘅。係。咁其實呢件事熾熱到點咧？有啲已經離開咗馬來西亞嘅 YouTuber 咧，都抄即係去咗啲外國嘅金毛嗰啲地方咧，佢都抄翻呢件事出嚟講喎。咁你即係嗰啲 YouTuber 都犀利嘅，即係佢哋已經離開咗馬來西亞啦，遠遠啦，佢都講。咁你證明到呢個事熾熱到點？係非常之熾熱啦，即係你想知啊！即係個由馬來西亞去咗北非嘅 YouTuber，佢都會攞翻馬來西亞嘅 MMTH 計劃出嚟講喎。咁你呢件事熾熱嘅程度去到邊？你明白啦，即係咁講。申請嘅年齡咧，就係去到30歲以上就可以啦。你唔使再講幾多歲，佢話而家30歲以上。OK， 基本條件。申請嘅方法就係經大馬嘅旅遊、藝術同埋文化部咁咧認證代理申辦。哦，咁即係而家自己私人係自己唔可以自己申請。係，即係你一定要經呢啲已經攞到認證嘅 agency 幫你做，先可以申辦呢一個 MMTH。係，其實咁就係比較好嘅。係啦。講真，你私人辦理咧好亂水嘅。咁旅遊局嗰度即係自己嗰個又做到，即係收你啲 order 嗰啲咧，你唔統即係唔統一啲嘢咧，佢咁樣咧只會拖慢呢個進程嘅啫。即係佢處理嗰啲個人咧100個問題漏文件咧，跟住翻轉頭問佢啊，先生請問你男係女啊？冇寫喎咁樣。咁跟住咁你又翻去問佢，跟住拖，你知馬來西亞做係幾快㗎啦？咁樣打個電話拖，咦喂，夠鐘食飯咯，飲親咯，跟住又放翻低，聽日又搞第二個啦咁樣。咁所以點解咪慢咯？大家如果唔想搞得問大家，所有嘅進程咧都係跟 agency 搞。係。咁咧參與嘅家屬家眷呢個好多人問，我同你講啊。參與者可以攜帶以下嘅家眷同行，咁咧就係包括咗配偶、
有夫妻關係，即係有證書嗰種啊，唔係話和 I 嗰啲啊。咁跟住親生子女、繼子繼女，即係你嗰啲過繼嗰啲，係唔係過繼？即使你娶佢，原來佢本身已經有仔女嗰啲都得。嗰啲你嗰啲叫契，呢啲叫繼，你識唔識㗎？喂，大佬你中文咁差，我以後唔同你合作拍片啊！真係。喂，Sugar Daddy 嗰啲叫繼，嗰啲叫契，唔係叫繼。哎呀，我真係繼仔。你嗰啲叫金筷子金碗嗰啲唔計。OK。領養都計。領養都計，所以如果你係契嘅，順便領養咗佢，咁咪計啦。OK，但係咧必須要喺21歲以下。OK，明白冇？咁經醫生從證明咗嘅殘疾子女就冇年齡限制。咁呢個有少少灰色地帶啊。咁啊，大家咁咧唔喺大馬工作或者未喺大馬結婚嘅親生或者領養子女或者繼子繼女係21至34歲。係啦，就係呢一點啊。唔不在喎。係啦。咁但係即係呢個點啊？想先幫你講。記得訂閱、like 同埋分享我哋嘅頻道俾大家啊！咁你個細路仔唔喺馬來西亞做嘢嘅，咁佢個 visa 咧就可以 cover 到34歲。因為之前我哋喺度諗啊嘛，改咗制度喎，個細路仔可以34歲之前都可以有攞住 MMPH visa， 但係佢其中一個嘅要求就係佢唔喺馬來西亞做嘢嘅。呢一點嘢咧，你想睇字面解釋咧，你係唔明。你要睇我哋頻道，經我哋頻道解説，咁咧我哋唔明再問 agent 話翻俾你聽，你先得到個真正答案。因為佢寫嘅中文咧係有啲 QK 嘅。咁咧即係我就多次俾大家聽，不在大馬工作或未在大馬結婚嘅親生或者領養子女、繼子繼女喺21至到34歲，that's all，跟住冇嘢解釋嘅。咁我哋幫你演説嘅就係，總之你嗰啲仔女，咁就算你唔喺馬來西亞工作，或者唔喺馬來西亞結婚，但係都係包含咗喺頭先嗰啲咩繼子繼女嘅仔女咧。總之喺21至到34歲嘅咧，都可以成功為之家眷。嗱，你睇清楚喎，你明我講咩啊？係，即係其實咧呢一紮嘢咧，即係你唔喺馬來西亞嘅人，但係你嘅頭先歸納咗個子女關係嗰啲咧，雖然佢身不在馬來西亞，都可以歸納。OK，而且去到34歲。34歲 OK，嚟緊啦，父母，我哋有孝心嘅係必須嘅。係。繼父即係唔係繼父 sorry， 外父外母都是有的。咁嗱呢個已經好清晰，佢真係優化咗，因為將件嘢簡潔，你唔好搞到咁複雜。佢已經簡潔咗講到咁樣，就已經包含晒成件事，邊啲人員、邊啲人有資格申請喺呢個 MMPH 嘅裏邊。好啦，我哋進入嗰個組別啦。喺白金級嘅組別裏邊咧，財務嘅要求咧，我哋之前有講到幾錢，但係咧我哋冇講到幾時可以攞翻出嚟攞幾多咧，大家好關心。我初時以為大家有錢到唔會理呢啲嘢咧，點知原來大家都幾謹慎。喂，嗰啲錢嚟㗎，大佬，師傅師媽，你講清楚俾我聽得唔得啊？我俾咗佢攞翻嘅。就算係定期，佢都係會問嘅。係，我初時諗住你哋個個即係唔自在 ，sorry 啊，我講翻清楚俾你哋聽，係咁樣。咁嗰個白金組嘅要求咧，就係存放至少500萬馬幣嘅令吉。咁咧就咧喺定期存款，大概等於咧105萬美金，但我唔知佢對咩兌換率㗎，大概係咁啦。咁咧就喺指定嘅銀行，喺1年期滿咗之後咧，就可以攞出呢啲定期存款嘅一半，用作置業，或者醫療，或者大馬境內嘅旅遊。哇，咁都幾好。啲細路仔讀書有冇啊？等一下先嘛。你啲心急人上要等一等。咁咧頭先咧。限界值喺150萬吉令或者以上嘅產業，即係其實你要買150萬以上嘅產業。OK， 佢有規定到你嘅買產業嚇。OK， 頭先你問嗰個咧讀書咧，其實佢冇寫到落去。其實冇寫到落去咧，即係咁暫時嚟講咧嘅演繹咧係唔包含喺裏邊嘅。OK， 你唔排除佢會出個優化嘅。OK， 當佢有優化 detail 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再出片俾大家。係咁樣，你放心，第一時間一見到即刻出。OK， 係啦咁啊，總之我哋喺大馬第一時間收到消息，第一時候嚟啦。OK， 係啦，咁我哋代表大馬。你知我哋好快㗎嘛？係咁，我哋出片又快，係咪先？做嘢又快，講嘢又快，係啦。好啦，咁至於居留要求咧，就每年喺馬來西亞居留至唔少於60天，可以累積㗎喎。嗱，你分清楚。累積唔係一次性，嗱呢啲 details 只有我哋大馬私家先攆字俾你聽。OK， 係啦咁樣，係啦，即係你間卡撳卡分開嚟，湊埋1年5次聖誕新年啊、復活節咁呢60天都得。其實呢個好容易嘅啫喎，好容易。係咯，你有心中意馬來西亞冇嚟唔到嘅。係咯。咁跟住第二樣嘢，年齡介乎30至49歲嘅參與者，須由本人或者配偶家眷達到所定明嘅居留最低天數嘅門檻。即係頭先咧，你嗰啲參與者咧，
都要咧由本人或者配偶或者係家眷達到呢一個門檻。即係你自己，譬如你個仔女已經入呢個範疇做咗 MM2H， 但係佢自己冇留60天，咁變咗咧佢由本人嗰個申請者咧或者家眷咧或者配偶咧去即係幫佢去達到60天呢個門檻嘅。OK， 居留呢個係居留要求。OK， 審核通過後，將會獲得大馬第二家園計劃嘅通行證，並且依據大馬移民條款申請永久居民 PR 身份。嗱，呢個可圈可點，好多人留言問我哋㗎啦。咁咧就係話咧，究竟 PR 等唔等於即係公民啊咁樣？入籍啊？OK， 講真，其實係兩個唔同嘅。永久居留，即是意思你攞住個 visa， 佢唔會踢你出馬來西亞國境嘅門口。OK， 國界門口佢唔會踢你出去。係公民。意思即係你得到嗰啲咩政府醫療啊，即係譬如政府派30蚊俾你一個月咧，你都要有份嗰啲。但係你個永久嘅 PR 咧係未必有份嘅。咁你只不過係外國人身份留喺馬來西亞，但係佢永遠唔會帶你走，你都唔需要續期，係唔需要做一世人唔需要續期。包括你家眷。咁其實呢個我希望解答到好多粉絲嘅疑問啊，因為好多人有500萬嗰啲咧，第一時間就諗呢個問題係咁樣。仲有個朋友問咩咧？頭先關於嗰個居留條款同埋嗰個家眷申請嗰度咧，喂，我隻狗嚟唔嚟得啊？咁樣嗱，暫時呢篇文章咧係冇提到狗同貓嘅，但係根據以往嘅慣例，狗同貓咧係唔包 MM2H， 但係你可以申請嚟嘅，因為你隻狗同貓咧係唔需要揸住個 visa 去通街走嘅，因為佢走嘅時候佢唔需要孭住杯 visa 夾喺嗰個背脊度咧，整條帶咧，跟住哇我係 MM2H 啊，你唔需要噶嘛，所以你其實只不過申請佢過嚟，用動物嘅身份，所以咧你要高級到俾個 MM2H 佢咧，有點而嗱，我哋呢隻獅子有冇申請 MM2H？ 冇，哦冇 OK， 咁即係我覺得係唔需要嘅 OK， 嗰兩個組別咧，我簡潔咁樣講，因為其實同第一個組別咧係差唔多，只不過係價錢上有分別啫 OK。咁咧，至於黃金組別咧就係200萬吉零，咁咧相等於428000蚊美金，唔知點解想要美金講，可能佢想美國嘅。係啦，咁跟住咧，其他嗰啲頭先嗰啲條款啊、居留條款啊、同埋呢一個睇睇先啦，居留嗰年齡都係一樣噶啦，完全係冇分別咗嘅，係咪先咁樣樣？咁咧係最特別嘅分別係咩咧？就係佢年期。如果你黃金組別咧，就係15年，有15年嘅通行證。並為本人家屬提供咧嗰個 multi-entrance visa， 即係你去出入15年咁樣。其實好多人問咧，嗰啲咩收入證明啊、審核啊，需唔需要收入？其實佢暫時係冇講呢樣嘢嘅，即係你唔好聽人哋講喺個冇文獻嘅情況之下咧，聽到內部消息講嗰啲咧，我勸大家咧唔好聽人意見。即係一日政府唔係公佈或者報章啊、星洲日報、中國報講出嚟啲咧未經認可嘅嘢咧，我覺得大家唔好攞出嚟當認證。因為有好多咁樣聽過之後咧，你啲信息好容易混淆。即係你會變咗咧，覺得佢又話咁講向喎，所以你睇你準睇大馬私家頻道，全部都係同一嘅。OK， 咁咧所以佢冇講到入息證明呢樣嘢，從來冇，亦都好多人問嘅。至於白銀組咧，白銀組咧就係俾50萬吉零，大概105000。頭先咧15年嗰都一樣咧，係1年之後可以攞翻一半嘅。而呢個都係一樣，50萬都係1年之後攞翻一半，亦都係做翻嗰個產業買賣、醫療啊同埋大馬境內嘅旅遊。咁樣讀書係冇寫到落去㗎，佢有寫到個等字，等等。個等等係乜咧？佢冇講，冇講嘅斯巴係唔會亂講嘅。不過等等咧，突然間彈咗出嚟，彈咗曬出嚟，我話俾大家聽。OK， 咁咧，而呢個年期咧就白銀組咧就係咧即係有5年嘅多次出入嘅即係呢個 visa。咁我睇完呢個之後咧，我覺得咧好多人亦都好大部分人咧會考慮5年。咁其實呢個亦都非常之好。咁大家過嚟嘅時候咧都要小心。其實咧有好多人問嘅，即係成日都舊底過出嚟比較嘅。咁嗰個醫療咧使唔使驗身啊？咩？我統得晒嗰啲 comment 咪使唔使驗身啊？哎呀好多嘢啊點啊律師啊嗰啲遺產稅嗰啲身份點？其實呢全部所有嘢咧一律係未講嘅。咁就算講真，你真係要驗身遺產稅嗰啲點都係好少 budget，所以成件事嚟講咧係冇影響嘅。大家唔好因為呢少少嘢去諗關於嗰個 MM2H 點，嗰啲係啲叫程序。咁其實最主體嘅嘢咧，其實喺度已經發生晒講晒。係個主體係咪應該計下銀行戶口入邊有幾多錢啊？冇錯，你同你老婆或者商量下，即係問爸爸媽媽攞下，咁睇下會唔會可以帶埋？喂，點解同爸爸媽媽攞咧？因為你可以帶埋佢過嚟。係喎，爸爸媽媽，我想帶你過馬來西亞，你可唔可以攞50萬俾我啊？跟住我帶埋你過去啊，好唔好？你真係好孝順啦咁樣。咁其實咪得咯，其實冇嘢噶嘛。因為你其實真係可能成個家族想過嚟馬來西亞咧。咁跟住你想俾個細蚊，即係呢個唔係講笑喎。咁你30歲想過馬來西亞發展，咁但係佢本身冇50萬。呢個係馬幣嘛，係咪？馬幣。咁即係其實即係100萬港紙到啦。咁一個年輕人30歲真係未必有嘅。咁可能佢有30萬，今日屋企人出70萬，老人家度。咁啊跟住又湊佢100萬，咁過嚟，咁老人家就退休。
咁個仔就喺度發展事業啊、經濟啊，或者喺度重新嚟過一個手指我哋咁重新嚟啲新嘅嘢。咁其實我真係唔係講笑，一個真事嚟嘅喎。係喎。咁都係得嘅喎。咁跟住仲可以一家一齊開開心心住一個1000零尺、2000尺嘅單位啊，喺馬西度揸架車周圍遊啊咁樣。咁其實你諗下，去邊度揾呢件事？咁地方又大，又唔使逼，係咪啊？係唔講啦，我哋再將 detail 所有分新，因為我要趕住出片啊，我唔講啦。咁你仲有新嘅嘢，我第一時間出俾大家睇，好冇？好啦，拜拜。喂，大家，我咧有個新頻道咧 create 咗出嚟咯喎。其實個名咧就叫做咧 Mango HK CCTV， 獅子個獅喎。師傅，好多人問咧點解我哋咧開多一個新頻道啊？你解釋下啦。點解咧？因為咧 YouTube 係一個大數據，而且 AI 係我哋嘅老闆。對嗰見到你個頻道咧，去到某一個程度多嘅影片嘅時候咧，佢就唔會 promote 到咁多俾你。同埋你每日有影片出咧，其實尋日嗰條佢當咗舊片，咁佢又唔會點樣推廣俾其他嗰啲陌生嘅觀眾俾認識。係咯。落咗個心機啊功夫咧，全部好似白費咗咁樣啊！咁咧，所以咧，我哋有見及此咧，我哋咧就開一個頻道，咁咧又唔可以一下子嘅，我哋遲啲咁咧就會將我哋原有嘅頻道啦，可能就135同埋星期日就出片，另一個新頻道咧就246出片。冇錯啦，咁大家記住，快啲去呢條 link 嗰度咧，就咧 subscribe 我嘅新頻道咯喎。咁點解要咁做咧，師媽？因為咁樣做咧，我哋啲片咧就咧有多啲時間擺喺度，俾 AI 去 promote 俾一啲新嘅朋友睇。咁相對咧，我哋嘅觀眾咧就會多啲啦。係啦，大家記得支持我啊！唔該晒。好啦，拜拜。拜拜。記得訂閱同埋 like 我哋嘅 channel 啊！